好多朋友仔咧唔懂得點樣區分豬乸肉嘅。嗱，今日每一個教程教識大家。嗱，首先我哋睇嘅豬乸肉同埋呢啲肉豬啲肉區別喺邊度先嚇。嗱，你睇，首先我哋睇呢塊皮先。嗱，肉豬啲皮咧，佢會薄啲嘅嚇。依家咧擺起俾大家對比下嘅，大家有冇睇到呢塊肉豬啲皮係咪好薄啊？嗱，再睇下呢個豬乸肉呢啲皮係咪好厚咧？哇！你睇塊皮厚到成幾倍都有，因為咧佢豬乸養得時間lâu啊嘛，同埋咧佢生個豬仔嘅，所以咧佢啲皮咧佢會好老新嚟嚇。嗱，而且呢個肉豬啲皮咧佢係好薄嚟嘅。嗱，呢個皮咧就可以區分到豬乸同肉豬啲皮啦。嗱，我哋再睇下嗰啲色澤嚇。嗱，同埋啲皮啲色澤佢會黃啲嚟嘅喎嚇。呢個豬乸都未算好老啲豬乸，所以咧佢啲皮咧佢都會黃啲嘅。但你睇我哋啲肉豬啲皮咧，佢會白身啲嘅喎。嗱，呢個係第二點教識大家嘅。嗱，我哋再睇下嗰啲肉個顏色嚇。如果係最老身啲豬乸咧，佢啲肉咧好紅好紅嘅。呢個咧都唔算話好老啲豬乸咧，佢啲肉咧都會紅啲嘅。嗱，比我哋正常肉豬啲肉色咧，佢會紅人好多嚟嘅。嗱，所以我哋會分為3點去教識大家嘅區分嚟嘅。嗱，如果各位朋友仔你哋仲未懂得去點樣挑選嘅豬乸肉出嚟嘅咧，記得要點讚收藏啦。